今日咧就係2020年4月14號嚇，咁首先咧好多謝有啲網友啦，就係睇咗我哋呢個 YouTube 呢啲咁咧就知道咧，我好多時咧我都會好中意講咧嗰個叫做舊樓重建嗰樣嘢。咁其實咧佢哋都會咧係WhatsApp 我啦，咁就問翻我其實咧我有啲舊嘅唐樓喎，咁其實咧有冇機會咧係會俾人哋收購嘅咁樣？咁咧其實咧就有啲話喂，會唔會我間樓咧其實咧就係好舊噶啦，好殘噶啦嚇。咁而家咧就好多人都話啦，最緊要啲樓咧如果殘又爛又散咧，咁其實咧佢哋收購嘅機會咧就會好大嘅咁咯嚇。咁首先多謝啲網友先啦。咁但係其實我話翻俾大家聽咧，其實咧就係話佢如果你話淨係純粹淨係得到呢個殘爛同埋散咧，咁其實咧只係呢啲咧就係一個基本嘅條件嚟嘅啫。就唔能夠咧，就導致到大家咧就話佢就會有個機會咧就俾人收購。咁咧啱啱嗰次咧就有個網友俾咗個資料我啦，咁佢自己咧就應該有一個物業咧就應該係喺灣仔嘅嚇。咁灣仔咧其實係咪全部咧都我哋其實都拍過好多片咧就關於灣仔嘅。咁其實收購嗰個重建咧其實咧都係好活躍㗎。咁但係咧我嗰個阿林生咧就俾啲資料我咧，咁其實我都親自走過去睇啦嚇。咁我就實際嘅地點我就唔方便講嚇。咁我林生我諗佢自己都會知嘅。咁咧我可以坦白講咧，就我去睇咗之後再睇翻啲資料咧，其實佢嗰個收購重建個價值咧似乎真係唔係好高嚇。因為點解咧？第一佢喺內街，第二咧其實咧佢係冇車道啊嚇。咁如果又係內街又冇車道咧，咁其實咧佢可以重建嗰個所謂嘅叫做地積比率咧，其實咧就唔會好高嘅。咁如果地積比率唔高嘅時候咧咁根本咧我哋所謂嘅叫做收購咗之後咁坦白講，發展商係睇唔到個利潤，因為點解啊？因為佢起翻嘅時候嗰個樓咧就同你而家嗰6層樓咧其實係差唔多嘅時候咧，咁坦白講啦，冇利潤之下發展商唔會做咁所以咧其實就係話收購舊樓重建咧，其實就唔係話淨係咁簡單話只要你間樓係殘爛散咧，你就有機會。咁所以咧，其實有啲人咧喺值得咧，就係花啲時間咧係好多去研究嘅。咁其實咧市場上我都睇到啦，好多所謂嘅地產課程啦。咁其實咧佢哋咧都會講咧，教你哋咧點樣喺市場上揾到一啲低過市價2成3成4成咁越講越誇張，有啲係講到5成添咁我其實睇到咧，如果呢啲課程咧咁大家如果有興趣咧，自己走去咧就報下啦我就真係唔識講啦，因為點解啊？如果我哋睇翻咧，其實你睇翻好多我喺 YouTube 度點解我讀咗好多嗰啲實際嘅成交俾大家聽咧？咁其實咧好多時咧其實真係幾悶嘅。咁但係咧我讀完之後咧，我哋大家咧如果佢真係細心咧，每一日去聽嘅時候咧，你睇到咧其實好多時嗰啲成交咧，其實都係5% 同埋10% 之內到嘅啫咁如果你話其實咧係咪咁容易揾到啲比市價跌2成3成4成甚至5成咁其實如果真係有啲咁容易嘅方法揾到啲咁平嘅盤咧，咁其實我覺得都唔需要搞太多嘢，咁應該係專心啲走去咧繼續去投資咁而家嚟講咧，其實咧如果真係有咁大嘅水位可以做咧，其實我覺得咧就應該全力咧就去即係專心啲去投資好過啦咁因為你事實咧，如果你教人哋，如果唔係教到啲好好嘅方法咧，咁亦都話翻俾你聽，市場係唔可能出現呢樣嘢，特別喺而家呢個香港呢個咁樣嘅情況入邊咁就咁未來咧我都會花多啲時間咧係講嗰個舊樓重建嗰個，因為咧我覺得咧舊樓重建咧係我哋未來作為一個地產投資者咧，其實應該花多啲時間落去，因為點解咧？其實咧就係話，其實有機會咧就係話你買咗或者所謂嘅投資咗一啲物業嘅時候咧，咁佢有機會本身咧就係可以靠嚟收租啦。另外咧就係話長遠嚟講咧，譬如如果真係有發展商嚟收嘅時候咧，你所得到嘅利潤咧至少都有50% 或者甚至1倍，甚至更加多。咁當然咧就睇下你嗰個投資嗰粒物業個情況係點啦。咁以往嚟講呢啲叫俗稱釘啦咁我就會花多啲時間用一個系列嘅形式或者一個課程嘅形式咧，同大家咧係陸陸續續分享。咁講書嘅時候咧，其實咧
其實都要睇翻咧，其實就係話回顧翻啲歷史啦。咁香港其實邊一個咧係收購舊樓大王咧？咁其實咧其實大家咧應該如果讀歷史啊，或者如果真係跟進得地產多咧，其實大家都知道啦，就係我喺另外一個叫富思維富思人嘅時候咧，其實我都講過啦，其實就係我哋嘅李兆基先生同埋咧最重要喎，唔係我講嘅喎，係佢自己講嘅喎。咁我哋睇翻啲資料咧，喺2013年咧6月4號咧有份報章咧就係訪問翻李兆基啦。咁當其時我相信咧，佢應該咧就係喺嗰個叫業績發佈會嗰度講啦。咁其實佢就講自己咧，實際係一個舊樓嘅收購大王嚟嘅。咁其實咧，大家都知道啦，恒基買喺市場上咯，係無論喺個招標同埋拍賣咧咁以往咧，其實喺97前咧，其實大家都知道啦，不嬲咧，其實李生咧都好少咧喺嗰個拍賣場上咧係去咧投地嘅，因為坦白講咧，大家都知道啦，如果喺拍賣過程入邊咧大家都係你一口價我一口價嘅時候咧，一路咁叫上去嘅時候咧，好容易咧就會咧係傷咗大家嘅和氣啦。咁同埋好坦白講咧，因為大家一路咁樣爭嘅時候咧，其實個價錢咧都必定咧係即叫追咗上去。咁坦白講啦，做生意地產其實係個高風險嘅行業，同埋個資本密集係非常之犀利嘅。咁所以咧，其實真係唔係咁容易，普通人咧就可以咧係入到行嘅。咁而家入到行咧，係咪真係咧咁容易去賺到錢咧？其實真係唔係咁容易嘅。咁亦都睇到咧，剩翻落嚟嘅所謂10大地產商或者5大地產商咧，其實個個咧其實都有佢獨特嘅揾地盤嘅方法，或者所謂嘅補充個麵粉嘅方法。咁而李生咧，其實就李兆基先生話翻俾我聽啦。咁其實咧，佢最主要咧就係透過咧收購呢個舊樓增加佢嗰個土地嗰個儲備。咁而喺13年嗰個訪問入邊咧，其實咧佢自己都講啦其實咧佢自己咧有好多個所謂舊樓重建嘅地盤咧，其實佢可以起到咧成6000個單位咯。而呢個舊樓嘅地盤咧，其實咧喺分佈咗喺香港唔同嘅地方啦。咁其實咧超過咗成40個喎。咁而且嚟講咧，嗰個價錢嚟講咧，亦都係相對咧就比較平啦。咁同埋咧最重要咧就係話佢哋係好多時咧，因為佢係舊樓啊嘛，舊樓好多時咧佢佢就話呢個第一就平啦，咁所以咧用啲平嘅麵粉出到嚟，咁你當我哋個麵包個價錢咧，你咪容易啲控制咯，賺多賺少嘅啫嘛。咁如果你個麵粉好貴咧，其實咧好多時咧就構成咗你成間公司嗰個財政嗰個壓力嘅。咁第二樣嘢咧，其實就話好多時咧就係話嗰個抗跌能力啦，因為你嗰個麵粉平啊嘛，咁就算如果真係喺嗰個地產周期喺個下行嘅時候咧，其實你嗰個抗跌能力咧都比較咧係容易啲嘅。咁但係大家都知道啦，好多時咧就話聽到好多聲音啦，佢自己四叔都講啦，就話喂，收購重建咧，其實好多時咧都會令到好多人咧都唔係咁開心喎。咁其實咧，四叔都講啦，其實可能咧就喺收購嘅過程入邊咧，其實咧你要俾夠足夠嘅錢人哋咧，其實都係有機會嘅。咁但係咧你要處理幾樣嘢嘅，第一就保育問題啦，因為其實咧我哋從事嗰個舊樓收購，其實好多時咧嗰啲樓咧都超過咗成40年嘅。咁但係大家都知道啦，就係話如果就頭先我講嗰啲叫做殘爛散啦，咁你40年嘅樓咧，其實如果你係唐樓咧，其實好多時咧以往咧就仲聽見好多個叫做鹹水樓啦，咁咧日久失修咧，好容易咧就成為咗危樓。咁如果佢哋能夠從事嗰個收舊樓重建咧，其實都幫到啲好多嘅業主咧，用一個好嘅價錢咧係去賣到嘅。咁同埋咧，大家都知道啦，阿四叔話齋，其實好多時咧，因為舊式嘅唐樓咧，其實嗰個居民嗰個叫安置同埋嗰個所謂個保安咧，其實都唔係幾唔理想嘅。咁所以咧，透過嗰個叫做用一個合理嘅價錢俾翻佢哋嘅時候咧，使到佢哋咧可以叫做舊樓啦，換翻個新樓啦。因為如果你再拖落去咧，有機會咧都變成危樓嘅。咁坦白講咧，其實咧，阿四叔都話咧，其實你俾到足夠嘅錢，使到好多業主能夠咧係樓換樓嘅時候咧，其實都不失為一個方法咧，令到咧所謂嘅好多業主能夠咧甩咗身交咗間樓出嚟嘅時候咧，自己可以咧就叫做上樓咁。
令到佢哋咧可以過呢啲叫做新生活啦。咁其實最簡單啊，其實舊樓咧好多時咧住嘅人咧，你大家都知道啦，好多時都係啲老人家啊。咁如果老人家咧，你叫佢每一日咧住1樓2樓咧，其實就係話後生你行1層2層，其實絕對冇問題。真係坦白講咧，等於鍛鍊個身體啫。但係如果你係一個60歲以上嘅人70歲以上嘅人、80歲以上嘅人，其實叫你咧行樓梯真係唔係咁容易嘅咁樣，因為咧我哋都跟過有啲經紀或者自己咧都見到好多人咧身邊好多老人家啦，叫佢哋行樓梯咧，其實對佢哋嚟講，事實亦都係一個好大嘅障礙咁所以咧，其實舊樓重建咧，亦都使到咧好多人咧好多老人家咧有個機會咧，係佢一世人咧就收咗筆錢之後咧，就可以叫做搭翻一啲有 lift 嘅樓，使到佢叫做安享晚年嘅咁當然啦，就係四叔亦都再講咧，就話喺個總體嗰個城市規劃入邊，咁老實講啦，你拆咗啲舊樓，咁結果一定係起翻啲新樓，咁成個咧改善咗成個城市規劃啦，咁亦都可以咁講啦，舊換新喺個過程入邊咧，成個市容咧都會好好多嘅咁所以咧其實咧簡單講咧就係一家便宜就兩家着咁如果你睇翻咧四叔講咧，其實佢哋咧喺2013年咧，其實都講緊咧有百幾萬尺嘅，1143000尺。其實個數真係唔係講到咁細嘅。咁如果真係重建起上嚟咧，其實咧都會係好大嘅。咁佢其實主要係集中咗喺土瓜灣大角咀長沙灣呢啲地方嘅咁所以咧其實咧大家都知道啦，即係如果能夠以一個好平嘅麵粉價買到嘅時候咧，咁其實咧佢個麵包價咧係做翻出嚟嘅時候咧，就可以咁講咧個利潤好大嘅。咁所以咧其實咧就係話，如果我哋去睇翻四叔究竟係點樣有咩橋或者咧就係可唔可以學到咧喺個過程入邊，咁我哋可唔可以叫做投資翻少少落去咧？咁使到咧我哋嗰個未來嗰個收入咧或者我哋個投資咧有個好高嘅回報咧咁跟住落嚟咧喺唔同嘅課程入邊或者唔同嘅時間咧，我都會同大家繼續去分享究竟點樣可以令到大家咧可以買到一啲所謂嘅有機會俾人哋咧係去收購嘅咁所以咧就係話其實咧要花多啲時間咧逐步講其實除咗係咪淨係一個舊樓殘爛散你就可以咧去投資其實咧好多時咧都要牽涉咧好多規劃上嘅嘢。咁正如頭先我答咗有位網友寫信嚟或者去 WhatsApp 我啦，話問我其實我而家都揸住間舊樓喎，咁得唔得咧？咁其實咧你都要學好多唔同嘅嘢咁你當然啦，你要學識睇呢個地圖啦咁你要去現場度觀察啦咁你要咧實際要知所謂嘅城市規劃啦咁因為知道咗個城市規劃咧，你就知道咧其實呢棟樓咧佢有冇個叫做咧叫做未來嗰個投資嗰個升值嗰個價值。如果佢係冇嘅，咁其實坦白講咧，佢亦都冇機會咧話到俾你聽咧。咁其實咧佢會有個機會去收購。咁如果佢係有嘅，咁而家佢係6層高，將來佢可以起翻20層高咁甚至咧佢以前係屬於住宅契最多咧就起到8倍、9倍、10倍。大家都知道啦，如果佢變咗做一個寫字樓契嘅時候咧，佢可以變到成15倍喎。咁發展商嘅利潤大咗嘅時候咧，佢賠償俾你咧，其實就會多咗嘅咁但係點樣可以知道咧咁就日後咧，我會喺唔同就會再同大家慢慢去分享翻呢件事咁今日我講嘅係咁多多謝。